屯門德利工業大廈 B 座902室。呢度有個鞋櫃嘅儲物空間咯，跟住入門口呢度有好多組合櫃，可以擺好多物品咯。sofa 都係可以擺好多嘢嘅，跟住呢度都係個廚房。之後我有一間嘅睡房，呢邊係窗係向西南。咁一個好大嘅 king size 嘅床啦，再加一個小朋友嘅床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呢度有雪櫃啦，跟住呢邊咧就係個廁所，可以沖涼啦。咁呢度攞返出去。